大家快啲嚟睇下我哋嘅水種植物係咪好靚呢？想知點樣整就繼續睇落去啦！我哋好開心請到有超過20年園藝督導經驗嘅平哥同大家介紹一下水種植物。首先我哋會講下水種植物比起泥種植物對於我哋繁忙嘅都市人嚟講有幾多嘅好處。水種植物對陽光嘅需求比較低，只需要普通嘅日光照射就可以啦，所以好適合放喺室內嘅地方。只需要一個玻璃樽、清水同埋加一啲專用嘅營養液就可以生長，非常容易打理嘅。比起泥種植物簡單又方便打理，又唔使每日淋水、曬太陽，同埋又唔會吸引到一啲昆蟲。就算一個禮拜唔打理都唔會咁易死，真係好適合我哋呢啲都市人去做啊！仲有啊，喺室內種植水種植物更加有助吸收家居空氣中嘅60%有害物質，尤其係對於一啲少開窗嘅屋企啦，同埋空氣唔夠流通嘅地方，就可以種植水種植物作為淨化空氣之用啦。咁我哋依家就講下要準備啲咩去整呢個水種植物啦。水種植物咧，首先我哋要第一時間要有個玻璃樽可以裝到水啦。第二個，你中意邊一種花嚟做水種植物，你要揾翻你啱嘅、啱心水嘅，你中意嗰種花。第三個，我哋要一把剪刀。嗱，我哋有一樽之後咧，要加啲水落去，大概2/3個水就 OK 噶啦。我哋要插水種植物係呢種薄荷，第一個睇嗰個枝條要粗啲嘅。葉咧要冇有啲蟲咬啊，冇一啲舊噶或者黃嗰啲葉嘅。我哋有把剪刀係咪先？睇中咗，選中咗嗰一支枝條，我哋先剪落嚟。如果唔齊咧，你再剪一剪佢，剪齊佢，唔好有啲鬚啊、啲皮喺度。剪落嚟呢支咧，同你嗰個杯比例要高少少嘅。枝條剪落嚟之後，我哋要清咗下邊嗰幾塊葉。呢幾塊要清咗佢。我哋插落去個水嗰度咧，唔可以啲葉浸喺水入邊，因為浸喺水入邊咧，佢就會爛葉噶啦。爛葉咧會產生啲水嗰啲臭味。你一盆花你中意插幾多枝咧？按正常咧，你就唔好太過密，又唔好太過疏，好似咁好單調咁。我哋插翻3到5枝，感覺上好舒服噶啦。首先每一個咧，呢下邊啲葉要乾淨，如果唔係浸入水咧，佢就會爛噶啦。OK 啦。首先你要睇落去呢一盆花好飽滿咁，好似我哋去買一盆花咁生得好靚喎。咁你插落嗰啲花咧，又係好靚嘅。第一次我哋啱啱插落去之後咧，就要1到2日要換一次水，因為佢啱啱接觸咗呢盆花，呢盆花會產生啲細菌出嚟嘅，1、2日你要換一次水。等到1個禮拜之後咧，佢就開始有芽啦。啲芽一出嚟咧，你就唔好經常換水啦，佢傷到佢嗰個根。2個禮拜之後咧，佢根已經好飽滿噶啦。2個禮拜之後換最後一次水，然後咧你加滿水之後就唔使繼續換水噶啦。唔夠水嚟加啲，唔夠水又加啲。我哋用插花個水咧，盡量要隔夜水。都要沉澱下嘅，因為我啲水啲綠水漂白水有啲味道啊嘛，所以傷咗啲新鮮嗰啲花。因為你插完之後，經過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咧，佢就會生出根嚟噶啦，變成咁樣噶啦。生出好多根，你就可以用呢啲攞出嚟之後，種喺你想種嘅泥嗰上面，花泥上面，就又係一棵新嘅盆花喺度啦。
大家一齊睇下我哋呢棵水種植物20日嘅變化，係咪好靚，令人心曠神怡呢？睇完條片之後，記得俾 like 同埋訂閱我哋高慧網絡啦。如果仲想睇其他片，記得瀏覽下邊嘅網址啦。